Hello。跳啊 ！Aaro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ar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朝偉。好開心，今晚我哋可以上到呢個舞台參加酒店巨星3嘅歌唱比賽。我哋要唱嘅歌曲係半斤。分量。點解要唱呢首歌？因為我哋借住呢首歌送俾在下咁多位，送俾在座咁多位。默默耕耘，為酒店付出無限貢獻，有腰骨有膊頭嘅 cast member 向佢哋致敬。多謝晒，辛苦晒。多謝 ，thank you。送俾大家半斤8兩。首歌耐少少。我哋呢班打工仔，通街走嘅直頭係開場費。揾嗰些小道園底見夠細，得個咪，我係認真山寨。我是個電飯威，電頭雞，一味係算係唔係人哋快？你出價小販店冷我睇，冷我計，你就認真開胃。半斤8兩，個個正正咁味嘅，半斤8兩，濕水炮仗點會響？半斤8兩，個腳揸槍走去搶，出咗半斤零，想話攞返足8兩，家陣我揾食，邊有半斤8兩咁理想？我哋呢班打工仔，一生一世為錢幣做奴隸。嗰種辛苦折頭講出客位，咪話冇乜所謂。大家識唱嘅一齊唱，為呢首係屬於你哋嘅歌嚟㗎。數3聲之後，大家就嗌咯，小青青 OK 未？好。好啦，準備啦！1、2、3。好，識收集係啦，好，小青青公佈下佢嘅爆炮指數係幾多先？哇！佢哋實在太犀利啦！佢哋嘅人氣指數係有100.8。哇！好啦，你哋可以等等先，我哋咧會喺呢個時候公佈埋你哋頭先嘅唱功啊、台歌嘅成績嘅。好啦，我哋麻煩電腦幫你顯示成績先。究竟一對咁齊心嘅組合可以獲得幾多分呢？你其實練咗幾耐？好，佢哋嘅唱功係有14.57分，而台風就有17.29分。人氣係頭先講過嘅100.8啦。人氣爆燈啊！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好，可以落去後面休息先。好，唔該晒。好有才啊！我即刻好似瘦咗半斤8兩咁。究竟佢哋邊個咁標
知啦，都唔知咩嚟嘅。不過